喺人生遇到挫折、失敗、沮喪嘅時候，我成日都會同自己講，捱過去，捱過去呢，就係一個勵志故事。呢個可能就係勵志故事嘅序幕。好癲啊！好黐線啊！好唔真實啊！幾誇張！有咩黐線得過唔做律師，放棄8萬年薪嘅工作？可能呢，就係自己裸辭嘅故事，竟然被拍成廣告。第一個有我個名嘅廣告啊！我真係好期待可以見到大家嘅反應咧！我從來都冇公開講過呢件事。出人頭地啦！好勁啊！好靚！開心過我中頭獎啊！喺佢 BB 好細嘅嗰陣時啊，我哋買啲教育基金都係買保誠 ，yes 真實好開心咯，好為你而驕傲，你嘅轉型比我預期得好。哇威啊！我覺得好在3個女都仲有1個生死。當你凝視佢個樣，凝視一陣嘅時候，我就覺得有啲感觸，就係 Simply Proud 好靚啦，跟住佢又做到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啦，跟住又有人欣賞佢啦，因為成件事係唔容易嘅，保誠嘅真係有眼光，我係真心嘅，係開心嘅眼淚，冇錯。希望佢知道佢嘅努力都係會有人睇到啦。竟然係將你個雙下拍完美咁樣送埋出嚟，你知唔知一個素人可以上到呢個中環至香港站係幾咁犀利？佢已經唔係素人啦，佢係趙家嘅大明星。哇！保誠保保險，誠，你嘅眼光真係好長遠好大。讀神科都唔保證未來，點會啊？有保誠保險就咩都可以保證。小姐，好靚啊！好犀利啊！就係睇到一次。當然，一個好嘅故事通常都唔係一帆風順。極力反對啊！唔做律師讀咗咁多年，係咪先？咁梗係唔好啦。個女如果冇份穩定嘅工作嘅話，咁佢純粹係做 KOL 嘅話，咁個收入好唔穩定噶嘛，係咪？咁你冇由一個穩定嘅工作變咗唔穩定，同埋而家你又搬出去，又要交租又成，點樣生活呢？你有冇考慮到？如果你真係唔聽媽咪講呢，脫離母女關係都似啊！因為你讀咁多書，讀2個學位喎，梗係做律師高尚啲啦。無數個夜晚，我個腦咧都係咁 loop，係咁 loop。DSE、Law School、PCLL、iFirm， 無數次考試、面試、實習，壓力大到甩晒頭髮。入醫院，我好努力先行到嚟呢一度，好辛苦先得到呢份夢寐以求嘅工作。而家我係咪真係要親手放低佢呢？我係咪真係捨得唔做律師，放棄穩定、金錢、地位去做 content creator？feel 到我嘅榮華富貴係同我 say 緊拜拜。我覺得唔會後悔嘅，亦都唔好後悔。Yo，你今日過嚟做咩啊？好緊張，今日第一次拍廣告，其實係第2次。之前拍過一次，做啲茄喱啡，俾翻條片大家睇下，揾唔揾到邊個係我？估你哋咧都揾唔到噶啦！嗱，後面呢個咧連樣都見唔到嘅女仔，俾 Locker 求婚嗰個咧就係我啦。係拍咩啊？係拍保誠嘅廣告，好緊張，超緊張。我琴日10點鐘就瞓咗。10點瞓咗。係啊。我哋而家喺呢個地獄 fitting 環節，係咁試喺廣告有機會出現嘅衫。Samantha 係我哋嘅 stylist， 但係佢唔得閒嚟我哋，因為仲有10幾20套，佢有2大箱篋嘅嘢要試。呢件係喺馬優比優買嘅秘魯斗篷，估唔到有機會可以喺廣告入面出現，用到第2次。好 ，OK， 好。好緊張啊！呢度好高啊！好耐冇見過咁多 law 嘅書，我人生唔知有冇讀過咁多書。今次拍呢個廣告對我嘅意義係特別大咯，因為係用我自己嘅身份啦，仲要係講我自己真係我人生嘅故事，由裸辭去到變咗 travel content creator。大家而家就可能聽好多係我 Gen Z 啊做 slasher 咁樣，但係即係我讀大學嘅時候根本冇呢樣嘢。嗰陣時 pre-COVID 嘅時候，大家都係乖乖地咁返 office 嘅工啊，即係尤其是讀 B law 嘅人，基本上全部都係做 banker lawyer。我自己都冇諗過自己會可以有一日係做到 travel content creator 咯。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做返一啲傳統嘅職業。嗰陣時我哋係連 work from home 呢個概念都冇，大家都係一定要返 office 㗎嘛。嗰陣時咧都已經係有 follow 一啲喺 Instagram 上面外國好出名
嘅 travel content creator。我以前最常 follow 嘅嗰兩樣咧就叫 Do You Travel 同埋 Terra Muti。嗰陣時咧 Instagram 仲淨係可以 post 一張相嘅啫。咁我睇咗 Do You Travel 嘅其中一個訪問咧，佢就話佢一個 post 可以賺到10萬蚊港幣。跟住我就覺得哇，呢個 dream job 嚟嘅喎，黐線啫！可以去旅行，仲可以賺錢。香港嗰個年代係完全冇人做呢啲嘢咯。但係我覺得種下咗一粒種子俾我。我想講，我冇諗到原來呢個嘢係會轉㗎啦，跟住喺上面好似氹氹轉咁，好好玩。我想講好頭暈，呢個嘢轉完之後要合埋眼10秒，好似氹氹轉咁。我想講身子太差，嗰本書好厚啊，好似攞緊個5 kg 嘅啞鈴咁。跟住轉到第2個圈，我隻手已經係震。本身我入嚟之前係好凍啊，跟住我而家因為我全身嘅肌肉要 flex 啊，跟住我而家係出晒汗，跟住隻腳係要 point toes， 跟住張凳得好細個。原來專業嘅人拍嘢係咁，每一個細節淨係得1秒都要拍好耐，好似個角度啊、件衫啊、個頭啊、燈啊，全部嘢都要執。可能我哋睇淨係得2-3秒，但係其實係背後係要拍好耐嘅。呢個 shot 我拍咗2個鐘。影劇照嘅嗰個攝影師咧叫小雲啊，喺中學嘅時候睇佢 YouTube 係飛雲闖蕩，係我嘅其中一個 travel content creator 嘅啟蒙。小雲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㗎？好啊，係啊，我想講你係我嘅旅遊嘅啟蒙。我以前細個係睇飛雲闖蕩。我哋而家去第2個廠。而家呢一個先係人生嘅交叉點啊！我嘅人生嘅交叉點就係放棄咗佢。攞辭之後咧，好多人都會問話咧，係咪富二代啊？點解你可以做 travel content creator？其實唔係咯，即係你只要夠中意嗰樣嘢，你就會揾好多方法去賺錢。我 Year One 嘅時候咧，我已經幫緊 YYLam 啦，做佢嘅助教啦。或者嗰時我 Year One 我已經可以搶到係月入1-2萬蚊，就係咁幫人補習。就算我唔係做 travel content creator 嘅時候，我都係好中意去旅行咯，都已經係好中意去啲嗰陣時係相對比較冷門嘅地方。記得嗰陣時，Year One 嘅時候，我翻 Mini Pupillage 啦，即係話跟師傅一齊上課啦。咁人生第一次上課就係18歲嘅時候。跟住嗰陣時，雖然仲係未識好多嘢，未係讀咗好多 course 咧，但係已經其實係要即係都做咗唔少嘢。譬如好似有一個偷嘢嘅 case 咁樣啦，咁我可能就係負責睇嗰啲 CCTV， 跟住 mark 翻低嗰個被告究竟每一分每一秒喺度做緊啲咩咧，有啲咩 action 咧，咁樣邊一刻擺咗啲咩落袋咧，咁樣。點樣睇得出佢有冇意圖真係去偷咧？定係好似佢咁講係真係唔小心勾到啊，或者唔小心唔記得咗俾錢啊？跟住亦都有一個係好細嘅女仔，跟住之後係過關嘅時候咧，有啲人過關嚟香港讀書，跟住之後就有人塞咗啲包裹俾佢，但係其實佢唔知入面係咩嚟嘅。咁但係當然最尾就係唔合法嘅嘢啦。咁喺咩情況下先可以講話佢係真係唔知啊，定係扮唔知啊？咁樣即係點先會打得甩咧？咁樣我覺得好多呢啲細個嘅回憶啊，都令我記翻起一開頭讀 law 咧係好有熱誠嘅，同埋呢啲需要好多思考嘅工作咧，其實我都係好中意嘅。現實同理想係始終有少少分別咯。我以前會覺得因為我好中意諗嘢，我覺得做呢啲嘢係好有趣嘅，呢個就適合成為我嘅工作啦。但其實原來未必係嘅，即係原來我都要諗下我理想嘅生活模式啦，呢份工作係咪真係俾到我？但係如果而家咁樣諗翻起嘅話，都係冇後悔過讀 law。我覺得我讀書嘅時候，應該身邊嘅所有人都冇覺得我有一日會唔做律師。我嗰陣時嘅自己都會覺得傻嘅，我一定係做律師㗎啦咁樣。你而家睇我好似好中意去旅行啊，但我嗰陣時係連 exchange 我都放棄咗，就係因為我嗰陣時想戳高啲個 GPA。我就係一個好理性嘅人，以前係會覺得前途啊、工作啊一定係比去玩啊重要好多，即係就算我係咁中意去旅行都好。而家大家可能聽到好多話裸辭啊、slash 啊，但係對於細個嘅我嚟講，我覺得大個嘅我係做咗一個佢冇諗過咁勇敢嘅決定。極力反對啊！唔做律師讀咗咁多年，係咪先？咁梗係唔好啦。個女如果冇份穩定嘅工作嘅話，咁佢純粹係做 KOL 嘅話，咁個收入好穩定㗎嘛，係咪？咁你冇由一個穩定嘅工作變咗唔穩定，同埋而家你又搬出去，又要交租又成，點樣生活咧？你有冇考慮到？如果你真係唔聽媽咪講咧，脫離母女關係都似啊！因為你讀咁多書，讀2個學
位喎，梗係做律師高尚啲啦。一開頭父母就係非常之唔支持啦，即係佢哋可能就覺得律師就係我最想做嘅嘢咁樣，咁所以佢突然之間聽到我要辭職就會更加不能接受，再加上佢哋覺得律師係一個好穩定啦、高薪，我又做得好嘅嘢啊嘛，因為大學嘅時候又考得好，跟住又入咗一間咁好嘅 firm， 咁點解突然之間放棄咧咁樣？但係我又諗翻轉頭就係好似由細到大佢哋都唔知道我哋有咩其他嘢想做，即係佢哋可能就覺得律師就係我最想做嘅嘢咁樣，咁所以佢突然之間聽到我要辭職就會更加不能接受。但我阿妹係好支持，佢哋兩個好搞笑，因為我有錢，我養你。當然佢哋係養唔起我啦，但係佢哋就會話，因為我覺得你係好有諗法嘅。我覺得如果你破釜沉舟嘅話，咁樣去做，你係唔會甘於俾你自己唔成功。支持。我覺得佢哋雖然係搞笑，但係佢哋都真係俾咗好大嘅鼓勵同支持我嘅，即係起碼我覺得有人明白我，同埋相信我做嘅嘢係唔會餓死自己先啦。轉變最大嘅就係我阿媽，因為我阿妹幫佢開咗一個 Instagram， 佢而家就係變咗忠實 fans。我阿媽會 screenshot 啲片嘅，就話呢隻字太細隻啊，呢個可唔可以放大啲啊咁樣，即係會影其他 content creator 可能有嘅廣告俾我，跟住就話呢個廣告點解唔係你做嘅咁樣。跟住就變咗係有另類嘅督促我，同埋可能佢見到我以前翻工翻到嚟係死死喊，但係而家就好有拼勁咁樣，所以就更加支持啦。我哋今日收工啦，興唔興奮？我哋今日收工啦，興唔興奮？聽日再見。我哋而家到咗呢一個臨時化妝間，因為係開夜，好啱我嘅作息。完成咗今日嘅妝髮啦！我今日嘅角色係做翻自己。琴日咧就係讀 law 嘅時候嘛，咁而家就真係我嘅 day to day， 我而家嘅生活。而家就係一個我出發去機場嘅路，喺精挑細選之下，經歷咗起碼50套衫脫穎而出嘅一套。但係喺呢個 staircase 上應該就係睇嚟係有一條路位，跟住推個鏡頭向前，跟住我就咁樣。我想講有雙下巴嘅女仔就係最中意呢個角度，只要越高就越好啦。呢個就係我嘅 best angle。做呢個 shot 啦，原來都比想象中困難，因為要好啱 timing，啱啱好對到，同埋一齊向上望，一望出嚟係 OK 啦。我哋而家由數碼港去緊葵興拍下一場。好期待可以帶大家去我屋企，因為咧 Art Direction 嗰邊係問我攞咗好多我自己嘅嘢啦，譬如咧就係我去旅行去到每一個地方咧都會買一個細細嘅紀念品，咁多數咧就係嗰度嘅名勝古蹟咁樣啦。喺我自己真嘅屋企咧，我就成日都唔知應該點樣擺先可以令到佢哋可以靚靚咁呈現，咁所以我就想睇下究竟佢哋係點樣用呢啲裝飾去佈置屋企。歡迎大家嚟到我屋企。呢啲就係我嘅戰利品啊！呢個就係 Lisbon 買嘅呢個黃色電車啦，古巴嘅古董車啦，呢個就係非洲嘅 Safari Truck 啊，跟住呢個就係當然係好重要嘅埃及啦。呢個入面咧係有個人仔嘅，冇咗嘅，呢個本身係有個人仔。OK， 擺翻個木乃伊入去，有個人仔㗎，收翻去。最重要我最中意嘅南美啦，當然有就係馬丘比丘。呢個就係我最近去嘅馬達加斯加。呢個馬達加斯加嘅地圖啦，跟住因為馬達加斯加有好多唔同嘅礦石，佢就係用唔同嘅礦石去砌咗馬達加斯加嘅地圖出嚟。咁當然係大家已經睇咗好多次喺我 YouTube 上面嘅也門啦，也門索科特拉，因為其實佢哋係冇任何 souvenir 嘅，都冇鋪頭嘅，就1001間係嗰啲 human rights organisation 去幫佢哋開嘅，咁就只有呢一個係有少少佢哋嘅建築物啦，咁就係佢哋最出名嘅龍血樹啦。有我啲相喎，佢哋將我片入面嗰啲相 print 咗出嚟釘咗喺度啊，好細心啊！我突然之間見到自己個樣咯，好勁啊！呢個係秘魯嘅懸崖酒店啊！
喺未經營 social media 之前，我本身就係一個好中意去旅行嘅人。嗰陣時去咗土耳其啦，去咗睇呢個熱氣球啦。我 Year 2嘅時候就係真係攞晒成副身家，就係參加嗰啲投資比賽，跟住贏咗，跟住有幾萬蚊，跟住之後就去咗馬爾代夫。我以前細個就係好願意傾家蕩產咁樣去旅行。喺18歲之前，我淨係同屋企人出國過一次，就係去新加坡4日，跟住就冇一齊出過去外國。所以係反而係我大學之後，我就係好努力咁揾錢，因為嗰時已經覺得你大學嘅時間係最寶貴，但係錢以後可以揾得翻，但係可以咁 free 去旅行嘅時間，將來一定係好難。所以我就係一儲到錢，一儲夠錢就即刻買機票就飛啊！嚟啦，咁我哋 OK，我哋 ready，ready，3、2、1 action。可能之前嗰幾集已經同大家講咗好多次，就係關於收入啊、支出啊、前景啊，其實大家都知嘅呢啲嘢。但係有一樣嘢咧，就我舊同事同我講，跟住我係去到可能今年呢個時間先有多啲 feel 嘅，就係其實律師係一個 privilege 嘅職業咯。喺你冇做任何嘢之前，你同大家講話你係一個律師，大家已經會某程度上俾咗信任你，會覺得你係叻嘅，會相信你咁樣。但係我覺得反而你做大家眼中嘅 KOL 或者 content creator 係完全相反，即係我會覺得即係不務正業啦，即係你冇嘢叻㗎啦，即係飯食㗎啦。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個落差係好大嘅。對我嚟講難受啲嗰樣嘢係你要更加努力去證明自己嘅能力咯。好好玩啊！做 talent 係好受保護同埋愛護啊，好感恩大家嘅照顧。因為咧，我頭先係真係影緊嘅，所以咧，其實 technically 咧，你哋係同我一齊喺呢個廣告入面嘅。多謝大家陪我一齊達到咗呢個咁重要嘅里程碑。佢買咗花俾我啊！今日係我人生第一次辭職。人生真係好奇妙，有啲你以為自己一世都唔會放手嘅嘢，原來可以一瞬間放低；又有啲你從來唔覺得自己做到嘅嘢，原來都有能力做得到。人生冇標準答案，只要係你想過嘅人生，就係標準答案。大家記住去旺角西洋菜南街嘅星際城市，同埋香港站行去中環站嗰段路程，同藍藍打卡啦，同藍藍嘅廣告打卡啦，耶！最因為其實係不定期會有好多，就有其他嘅巴士啊同埋地鐵啊嘅廣告。如果有咧，記住 tag 我，因為我都唔知邊度有。冇錯啦，最重要係咩啊？就去 subscribe 藍藍嘅 YouTube channel，like 晒佢所有片，咁就可以定期咁樣睇到親臨其境同埋攞次日記，仲有最重要嘅笨妹系列啦！拜拜，咁快拜拜。好。